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Growth Minds Channel。今次我哋繼續咧係有一個好特別嘅 series 咧，喺加拿大嘅定居同埋喺呢度發展長期嘅生活咧，同埋事業嘅轉變嘅。咁今次咧就再次請到咧Teresa Teng Wong。我哋嘉賓接受我哋訪問，你一路喺香港都係做同一個機構、同一個行業就係銀行啦。嚟到加拿大，頭先你有分享過，都係由銀行開始啦。但係你應該咧係有都幾大嘅轉變，係咪？自己個人事業或者係喺個商界方面嘅發展咧，可唔可以講一講咧？其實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經歷，其實你自己點樣作出一個改變，同埋都好重大嘅一個決定，而令到今時今日咧有好大嘅成就咧？嗱，呢個響銀行嗰個同埋加拿大嗰個個人稅務制度啊，佢影響咗我嘅。香港係個稅制好簡單啦，你入息，如果你高於入息嗰陣時係17%，而家好似係15%啊，我聽聞。而家係 flat， 如果你去到高啊，香港都係用上進，即係 progressive 進度制去收你稅，個人入息稅噶嘛。但係我已經係去到嗰個最高嗰個點，嗰陣時係17%，咁而家就15%啦。你加拿大唔係嘅，加拿大係佢都係用進度制，但係係好犀利咯，個比例上。咁我嚟到呢度，我做嘢嗰陣時，我覺得佢收咗我好記得就係佢收咗我47% 啊，因為嗰陣時有叫 UI 啊嘛。即係而家嘅 EI， 有 EI 啊，有其他 click 嗰種 payment stuff 啊，佢係好多 number 喺個 corner 上邊嗰啲啦，佢係收你好多其他嘢嘅。我唔新移民唔知道，唔適應究竟係乜嘢嚟㗎咁樣。而我計一計條數咧，佢收咗我47% 啊。哇！咁我諗下，我做乜嘢？點解要俾47% 啊？喺香港我唔係㗎嘛，係咪？同埋仲要係有一橛錢，我見都未見過就。我個 employer 咧同我拎咗去稅局啦，咁我所以覺得哇，點解要咁啊？我唔需要佢，咁尤其是 EI 啊，咁我嗰時好蠢嘅，以為可以 opt out 嘅，咁就入去個人事部嗰度問我可唔可以 opt out 啊？CPP 同埋 EI， 因為我唔會申請佢呢啲嘢嘅，你要我寫擔保信咧，即係寫低擔保我唔會咧，我可以嘅咁。咁人事部以為我入去講笑啊，佢就話冇呢樣嘢嘅，咁我就諗，哇，咁唔得，我俾人咁打劫法，我唔中意，咁所以我就諗下，我應該同埋銀行嗰個制度啊，我亦都唔中意，佢哋成日淨係開會嘅，開完會咧就唔做嘢嘅，咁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希望做銀行喺呢度做銀行啲人唔好嬲我啊，咁我就覺得點算咧咁。我應該做咩咧？咁我就同我嗰個即係上級講咯。咁我話我唔做呢樣嘢，我可以做乜嘢啊？咁佢就同我講，我話因為我唔中意個稅收我咁多啊。咁佢話你可以做self-employed 嘅，即係自僱。香港我冇聽過啊，你知唔知？咁我嚟到，哇，自僱 self-employed， 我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做乜嘢啊？咁佢就話你可以地產啦。你可以賣人壽保險啦，佢話嗰啲咧政府係出你你自己 own 你嘅生意嘅咁樣，咁你係唔需要俾稅住嘅，你賺嘅錢，你到年尾你先去報稅嘅咁我覺得哇幾好喎，但係地產我冇諗過我可以做，即係我覺得我做唔到，因為點解我嚟到移民第6日1個星期我就買屋噶啦，我買我第一間屋。佢哋 make offer 咧，亦都同香港唔同噶。嗰陣時啊，香港 make offer， 我買屋嗰陣時係一個經紀可以同你搞掂晒。咁你個賣家，咁大家去面對面，咁就搞掂噶啦咁。但係喺呢度唔係，原來佢嚟我屋企簽晒叫 offer， 然後揸架車就車去嗰個賣屋嗰個屋主嗰度，咁啊簽，即係睇佢 MFZ 咁樣做法嘅。而我移民嚟嗰陣時係冬天啊嘛，落雪噶嘛，好大雪加拿大。哇！佢咁揸架車飛嚟飛去，我好擔心佢會死啊！我因為香港從來未見過真正落雪，係咪？我見到落雪就係響電影咯，響 postcard 咯，見到落雪咯。咁但係嚟到呢度係真正落雪啊！
咁佢揸架車咁樣喺個冰天雪地，仲要夜晚黑飛嚟飛去，等佢驚啊！我戥佢驚咯，我唔知點解會咁嘅思維嘅，而家就覺得冇事啦，但係嗰時係覺得，哇佢減嗰幾萬蚊，係咪一條命？佢就話我哋可以再翻去叫佢哋減嘅咁我話唔使啦咁佢就話唔緊要，我聽日帶你再睇過第二啲屋咁樣，咁我就諗下我話唔好啦，咁佢就以為我唔用佢啊。點知我話 OK 啊，我接受啊咁，哇佢好 shock 啊，即係佢好 shock。我話因為我驚你死啊，為佢着想，係唔好再講價啦，唔好再講價啦。即係嗰陣時我咪就係咁咯，即係嚟咗一個星期，睇咗6間屋就即刻買屋啊。所以嗰時我覺得哇，我揸唔到車咁樣飛嚟飛去啊，我唔可以做地產，所以我冇諗過我可以做地產。咁人壽保險咧，我覺得我可以嘅。但係因為我喺香港嘅經歷嗰陣時，如果香港年紀大啲人係嚟咗呢一度咧，佢哋應該知道嗰陣時係有一次係聖保祿幼稚園啊，就招幼稚園嘅學生。咁我有我好好嘅朋友，佢就去咗嗰度幫個女攞個報名表啊。咁嗰陣時有架巴士咧，鏟咗上去行人路。就鏟死咗，即係鏟傷鏟死好多人。咁佢係其中一個被捲入車底，連瞻仰遺容都做唔到嘅嗰個人。咁嗰時我睇到佢個家庭轉變咧係好慘啊！個女個老公要 send 翻去中國俾父母湊，而佢響香港太古城買咗間屋咧，因為供唔起，即係冇咗咁樣嘅環境。咁我嗰時唔識得人壽保險，唔知道人壽保險可以幫佢哋。但係當我對人壽保險有認知咧，我就發覺，哇！如果佢哋有呢樣嘢，佢屋企咪唔會咁咯。咁所以嗰時我諗下，咦，我可以做人壽保險。所以嗰陣時我係選擇咗唔做銀行，走咗去做賣人壽保險啊。見過呢啲嘅環境嘅突發嘅事發生，你就見到呢個保險方面幫到人嘅地方。咁你係點樣做出呢個職業嘅改變？你從由銀行轉職過去保險公司定係點樣咧？唔係，我直情因為嗰陣時做人壽保險咧，喺呢度係唔可以兼職嘅，唔可以 part time，要全職嘅。咁所以我一定要辭職喺我銀行嗰度，然後再轉入去即刻就訓練咯。但係其實我入咗去人壽保險行業，我就發覺原來人壽保險好多訓練嘅。佢嗰陣時係要我入去 London 入去酒店住2個星期去接受訓練嘅。哦 ，OK， 係好專業嘅一樣嘢。同埋嗰陣時你一定要大學畢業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接受你入去咯。OK， 即係有2個星期嘅全職訓練。全職訓練吓，咁跟住喺個都係一個新嘅行業啦。咁你起步嗰陣時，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係點樣起步法咧？因為你人壽保險方面或者到代表嘅話，你都係喺 sales 方面係咪啊？都要有我哋所謂叫做要搵客噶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係點樣開始法咧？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？嗱，呢一個咧就稍為即係有啲趣事發生嘅。咁我講過啦，我係其實一個好收內斂嘅人嚟噶嘛。咁你叫我打電話去，我哋叫做 call market 啊，我係唔得嘅。我其實同陌生人傾偈咧，單獨咧，我係即係搵唔到話題，我唔知我要講乜嘢嗰種人嚟嘅。咁所以入到嚟嗰時就新移民，係咪乜人都唔識？咁你去邊度搵客啊？咁所以初就俾本電話簿啦，嗰時真係好厚嘅電話簿，叫你你可以由 A 開始，你由 Z 開始，或者你中意邊度開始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由中間開始啦。咁啊打咗幾個電話之後咧，哇，冇人鬧你噶，啲人好友善噶呢度啲人，但係我唔得啊，我淨係氣都唞唔到。我就走咗出去我自己個房，嗰時佢俾個房你噶，好好噶。咁我走咗出去個公司嗰個走廊嗰個位置嗰度，大聲嗌咯，即係直情咁樣，即係好似佢哋以為我癲咗啊！咁所以我翻入去，死啦！我唔做銀行，放棄咗高薪。咁而家入咗嚟呢一度，又話自己唔適應。咁點算啊？因為我係一個好要面、好愛贏嘅人嚟嘅。咁我諗下唔得，我應該點樣去做咧？咁
咁佢哋我做訓練嗰陣時咧，佢哋有講過你可以攞 referral 啊。咁但係 referral 我唔識人啊嘛，喺呢一度，咁我咪問我哥哥同我嫂咯，攞佢哋嘅朋友，我由嗰度開始咯，即係搭我哥哥個朵啊，搭我嫂個朵啊，咁約人哋。咁但係有樣嘢好咧，就係訓練咗，佢訓練咗我見人嗰陣時，即係我打電話搵人，我要點樣講嘢，我咪照跟咯，我睇住嚟講噶。但係而家講得多就自然係我噶啦，但係嗰陣時唔係噶。直情人哋會 feel 到你對住啲嘢嚟讀啊咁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嗰陣時，咁係由好差開始嘅。咁但係最緊要就係話你自己嘅思維，你點樣諗嘢？你自己係咪真係想落地生根？你自己決定咗嘅嘢，你係咪一定要執行做到落底咧？咁我話俾我自己聽係嘅，我唔要人哋笑我唔要人哋嘅揞住半個嘴。睇下你喺香港做到咁好啊，係因為你好彩啊！即係我覺得唔係嘅，我嘅人生唔係因為我好彩，我嘅人生因為我堅持，因為我有行動，因為我有計劃，而我係堅持按我自己嘅計劃我去做，困難係一定有嘅，呢個係一個正常程序。我係話俾自己聽，我係日日話俾自己聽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相信我過唔到咯。即係其實就係一樣話俾自己聽要做到，係咪啊？好多時我哋聽過都話咧，永遠都係方法比問題都多。係啊。咁如果你做出呢個轉變，由喺一個大機構銀行裏面工作啦，到選擇自僱喺保險有自己嘅事業啦，其實你覺得最終你選擇咗呢條路，咁自己去行咧，對你之後嘅發展，或者對你喺加拿大建立到而家好成功嘅事業嘅成就啦，其實你覺得呢條路你當時選擇係咪一個最好選擇咧？呢個係啊，如果我繼續喺呢度做銀行，我相信我未必可以做到退休，因為佢個制度所有嘅嘢完全唔同，呢個對我衝擊係好大嘅。咁但係我轉變咗去做人壽保險嗰個行業咧，亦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。咁就因為我入咗去做人壽保險，而因為我嘅專注，因為我真係日日都要做啊，日日都要揾人，咁要同人講，係咪？人哋最多咪同我 say no 咯，冇問題噶，佢唔會揾支機關槍轟我噶嘛，殺死我噶嘛。咁呢樣嘢我係知嘅，咁所以咪日日都做咯。咁而我做得相當成功嘅，咁所以公司咧就後期升咗我咯。升我去做叫做 sales manager，咁然後再做 agency manager 咁樣嘅。咁我呢個過程佢令到我咧係識得管理啦，係咪？因為我以前做銀行都係管理嘅，咁所以係翻嚟我管理嗰啲知識啊，嗰啲技巧啊，咁對我嚟講亦都好有幫助。咁後期就係因為嗰個人壽保險咧嗰個大環境啊。佢亦都改變嘅，咁而令我覺得，咦，我唔可以淨係喺一間公司嗰度做，我咁樣訓練人，嗰啲人識晒嘢，我好叻訓練嘅，咁我訓練晒佢哋識晒嘢，佢走去唔係賣我嗰間公司嘅嘢，賣咗第二間，我咪乜都冇咯，因為我賺override 噶嘛，咁咪乜都冇咯，咁唔得，呢一個制度下，我生存唔到嘅，咁所以我先至諗，我係咪應該自己去開自己嘅 brokerage 咧，咁樣，咁就令我行咗出嚟開自己嘅 brokerage。咁而我開我個 brokerage 咧，我嘅理念就係，咦，我可以賣好多間公司，係咪？或者我同其他 brokerage 合作，咁我嗰啲人賣邊一間，我都會有 override。呢個係我嗰時好完美嘅諗法啊。咁所以咧就做咗自己嘅 brokerage 咯。咁做咗自己 brokerage，亦都個過程係令到我咧覺得，哇！原來我訓練啲人咁叻，我嘅強項訓練人叻，亦都係我嘅唔好處啊！我訓練人越叻，嗰啲人叻得滯，佢就覺得自己好叻，咁咧就想叫你俾多啲override，俾多啲percentage 佢咯。當你俾到盡啦，你自己唔可以再俾啦，佢哋就會離開你咯。然後開自己嘅 brokerage 咯，咁所以我發覺，哇，呢個制度唔掂，唔啱我，我咪一路訓練我嘅敵人咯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又諗啦，我係咪要再轉咧？但係我淨係識做呢樣嘢，人同埋錢行業啊嘛。咁我諗下我要轉乜嘢咧？咁樣，咁而後期我係揾到一個平台，係即係而家我做緊嘅平台啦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係我訓練人好叻，我帶到嗰啲人出嚟。
而佢哋唔會離開我嘅，因為佢哋唔會離開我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唔會離開佢自己嘅 benefit 啊，因為佢離開佢會放棄一啲 benefit 嘅，咁佢係人性嚟噶嘛，佢係唔會離開咯，咁所以我覺得轉變咗去做人壽保險嘅行業，而係帶到我行到今日嘅。所以 Teresa 其實你都係好專注去培育新人啦，係咪啊？你嘅覺得呢方面對你自己嚟講咧，你想將自己所有嘅經驗係咪累積出嚟咧，分享去培育下一代咧，其實係好需要咧。其實每一個環境啊機構裏邊咧，好似 Teresa 咁樣咧，係成為人哋嘅 mentor 啦嚇。好似當日你講翻香港初建立市嗰陣時咧，亦都係好幸運有一個 mentor 幫你。咁而家我知道你都係好多人咧，其實嘅學習嘅榜樣啦。咁你有冇啲咩建議？頭先關於就業啦 ，OK 如果嚟到加拿大真係想選擇自己嘅一個事業方面嘅規劃咧，以你嗰個過程當中嘅經歷嚟講咧，有冇啲嘢嘅可以建議或者忠告俾新嚟加拿大嘅想揾就業嘅人咧？嗱，最好咧就係即係好似我頭先已經講過嘅，就係你要嘗試啊，即係行咗入去嗰個社會先。唔好話我一定要做我個專業，我喺香港係做乜嘅，我就要做乜嘢咁樣。你係行咗入去先，你要認識咗呢個加拿大係咩環境啊？嗰個工作，我唔理你喺咩嘢行業啊，其實嗰個工作環境係大家係會有相似嘅地方嘅。咁你要學習咗先 ，OK？咁然後先至再去睇下自己規劃，我嘅行業係咪喺呢度有發展咧？我原本嘅行業啊，有發展嘅話，就喺呢一方面去做一啲 research， 睇下自己係咪可以喺呢一度發展翻咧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有咩新行業？好似我完全係雖然都係錢同人嘅行業，但係其實改變咗噶嘛，我係咪？咁你就可能一個新改變未必係對你將來唔好嘅。咁所以係最緊要係點咧？正面去睇嘢，相信你自己，有行動啊，要去行咗第一步先咯。即係其實最後就係行動最重要啦，係啊，即係坐喺度諗嘅話咧，唔會有任何嘅成果噶嘛。係思維，你係冇用嘅，越諗得多越驚。真係。咁好多謝 Teresa，今次同我哋嘅分享咧，我諗呢集即係內容非常非常之豐富啦。由你點樣決定過嚟加拿大，經過唔同嘅適應係咪啊？由文化上啊，工作上啊，亦都作出好大嘅轉型啊，建立自己嘅事業，自己嘅公司係咪啊？亦都栽培好多人啦。跟住落嚟咧，亦都再想邀請翻咧阿 Teresa 咧，再講下咧就係對社區嘅貢獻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咧，其實想再專注多啲咧，因為 Teresa 我知道你咧喺我哋 charity 啦、公益啦同埋社區工作咧都有好多嘅貢獻啊。咁我哋想傾下之後嘅 topic 啦嚇，咁亦都好多謝 Teresa 今日嘅時間。OK， thank you，多謝你。大家如果對於今日所講嘅 topic 咧係覺得有興趣咧，尤其是對於移民加拿大嘅移居嘅人士咧，點樣可以喺就業方面啊、文化方面啊，亦都家庭可以培育方面咧有興趣嘅咧，歡迎咧可以 subscribe 我哋呢個頻道，我哋呢個 Growth Minds 嘅 channel， 亦都我哋呢個系列咧係講移民加拿大咧，同埋個堅持同埋個成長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好多資訊可以希望幫到大家嘅，咁亦都可以盡量分享啦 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 咧我哋呢個頻道嘅，咁亦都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啦，亦都再次多謝 Teresa 嚟到我哋呢個訪問啦 ，thank you，多謝。